個 email 定乜嘢啊？你 send 俾我。你可以點樣俾到我？咪先，我 Facebook 定咩啊？我唔係啊，我可以藍牙得唔得㗎？你係咩機？我有，我 iPhone 咯。iPhone 我華為可能，我哋睇住佢。OK 啊，我有條繩㗎嘛。哇！佢拉住咗佢，係啊，綁住咗佢。你放心啦，佢唔飛啊，佢行。佢飛唔出你手指啦。睇下我唔知得唔得咧？試下我都。我飛唔過佢五指山啊！係啊。你呢個可以連藍牙俾我。唔係係咪啊？呢個機可以連。呢個唔係嘅，你過咗嚟手機先。啊唔使啊，你有 email 㗎嘛係咪啊？你過咗我手機度 send email。我哋冇玩 email。咁Facebook 咧？咪先微信你哋？啊微信有啊有啊有都有，係 OK 啦 OK。總之你幫我影咧，好到你啲相機先影得你嘅。我精心着衫出嚟。精心着件衫出嚟。咦整又有件包喎，但係你唔着咪就會更加麻煩。